各位好，今日就唔講市況住啦。呢條片我就想講我之前就喺 IG 嗰度啦，就問有冇朋友有啲咩 topic 想我分享下，講下睇法咁樣啦。竟然都仲有人會問我啊、買樓自住呢個 topic 嘅。呢個話題其實我就講咗好多次嘅。啊、如果以前聽過我講呢方面嘅，就可能呢條片就其實你覺得係舊調重彈啦。但係就應該就係我第一次咁樣去對住個鏡頭講呢個 topic 嘅。嗱，我就冇稿㗎啦，而家我都唔係對住自己嗰啲寫過嗰啲文去講嘅，就純粹係我就當係本身因為問得呢個想我講呢個 topic 嘅朋友，就應該可能就之前未睇過我講嗰啲嘢啦，或者我寫嗰啲嘢啦。就算以前睇過我啲文章或者我啲 threads 嗰度講嗰啲 topic 咧，就應該都第一次，除非私底下識我啦，應該就第一次見我咁樣去對住個鏡頭講。就呢啲話題係好嘅，因為就唔似講市況咧，就市況你講咗琴晚嘅市況，咁其實聽日都 irrelevant 嘅啦嘛。啊，我對呢個買樓自住呢個就當然係好有一套睇法啦，亦都唔係淨得我會咁睇嘅，但係就我都幾相信香港嚟講，我哋呢班人呢啲咁嘅諗法咧係屬於好少數嘅。而我每次喺 Threads 啊，我不妨都加翻條 link 啦。啊，係講呢啲 topic 咧就俾人鬧嘅，係啦，就或者俾人串你啦，即係買唔起樓啊，成啊咁樣啦。咁我買唔買起得起樓就我自己知就算啦，係啦。咁就我對買樓自住呢樣嘢其實就係覺得首先其實淨係講買樓自住呢個 topic 咧，就唔可以 isolate 你生活嘅人生嘅其他方方面面嘅。而我個人嗱，我首先我要講，譬如話我哋我拍呢片或者做呢啲 content 咧，我就預咗係我 target 嘅人就唔係多數人嘅啦。要好似我會咁諗或者認同我呢啲諗法嘅人咧，以我過去做咗人做咗事業咁多年嚟計咧，都係少數嘅啫。啊、所以就冇所謂嘅。其實每個人嗰個價值觀都唔同啊嘛。誒、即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啊，佢之前 Ray Dalio 嗰本書，其中一點我覺得講得好好嘅，係我好體會到嘅。其實就係我哋個佢話我哋個即係每人個 brain 即係 is wired very differently。即係可以完全大家諗嘢嗰啲方式係可以完全唔同嘅，係南轅北轍嘅可以。嗯，所以我講呢啲嘢，實會好多人會唔認同嘅，亦都我都唔係試圖去尋求佢哋嘅認同或者改變佢哋嘅睇法啦。我純粹就表達我呢類人會咁樣諗嘢嘅。首先就係我第一件事講嘅就會係我一定係呢啲決定係睇現金流嘅。好理性咁樣睇個現金流。啊、從來咧就冇買樓自住呢回事。你買樓自住，其實呢個都係借用另一個 comment 咗喺我 Threads 嘅文嘅一個陌生人啦嘅講法，而我覺得係我好認同佢呢個咁樣嘅比喻。其實佢就係話你冇買樓自住嘅，你買樓自住嘅意思係你買完租翻俾自己，即係你只係身兼兩個角色，你既係收租嘅業主，亦都係租客，只不過咁啱你一人分飾兩角啫。喺呢件事上邊啊，我就一定唔支持買樓自住㗎啦，尤其係而家呢刻添。
要搞清楚你嗰個嗰個決策嗰樣嘢，你想去住，咁你有兩個 choice 啦，一係你去買，然後一係你租啦。OK，呢個係一樣嘢喎。樓市升定跌係另一樣嘢，係啦。啊、你因為樓市升，或者因為睇樓市會升而去買樓，咁呢個係一個投資決定嚟㗎嘛。即係你可以睇升都租樓住，睇跌都租樓住。你可以睇升買樓住，睇跌買樓住嘅，即係至少呢個就係2乘2嘅，有4個咁樣嘅 scenario 啦。啊，當然中間仲有一個就係你睇你不升不跌啦。你覺得個樓市唔會升唔會跌，咁你都可以揀係買，然後自己住翻，定還是去租人哋間屋住嘅。其實即係3乘3咯。咁去到最尾咁，所以其實你買嗰樣嘢，其實你係睇你自己本身啊、你點樣睇自己個 cash flow 嘛？點解我非常反對而家去啊、買樓？係因為你係要俾緊3厘幾息嗱，呢個係重點。反而你話對香港未來啊一樣嘢啊，嗰啲嘢係第二，或者對樓市未來啦，應該收窄啲嘅範圍先。誒係另一個 tiers 嘅問題。首先就係而家去買樓，你要去供樓，其實你俾緊3厘幾息㗎。我即係唔係可能係咪而家大部分有錢買樓嘅朋友咧，其實佢可能仲係個心態仲係有好強烈嘅以前嘅一個超低息環境，因為我哋尤其30-40歲or above 嘅呢代人，其實佢享受嗰個低息環境好耐啊。而我哋大部分我人生大部分咧嘅時間都望到香港個樓市一直升，而大部分時間係嗰個利率好低。而家唔係呢個情況啊嘛。一來本身樓市相對嚟講仲係一個極高嘅水平啦，即係從呢個用嗰個affordability 啦，即係可以負擔嗰個指數做指標去睇咧，其實香港仲係貴絕全球㗎啦，嗰個樓價。另外就係其實我冇記錯，而家你 Hong Kong Bank 呢仲係要收緊P 減幾多啊？2.25啊，定2.5啊？總之你俾緊3厘幾息嘅，即係你唔係以前俾緊1%息，係唔係嗰回事喎？你係俾緊3厘幾息嘅喎。我以前嗰啲文其實就已經用計好多數話俾大家，即係其實嗰條數，尤其我兩年幾前定3年前嗰篇文，我就係比較緊你係出3成首期，再借7成去買樓自住，定還是攞嗰3成嚟到買 HSBC。咁嗰時 HSBC 俾緊7厘幾嘅，點解我會用 HSBC 嚟到俾？因為呢個係大部分香港人嘅都認都明白嘅一間上市公司嘛。即係以前都係好多人都係買嚟收租啊，收個股息嚟到過世噶嘛。HSBC 就係有咁樣嘅地位噶嘛。而佢哋亦都係相對比較即係鬼佬嘢啦，叫做香港嘅鬼佬嘢啦，少啲嗰啲古靈精怪嘢啦，覺得佢都歷史悠久啦，個管理層啊，啲企業管治啊都 OK 啊，同埋嗰個派息都相對咁多年以嚟都穩定啦。誒係咯，咁所以其實條數咪就係咁樣計出嚟咯。嗰時60幾蚊啊，匯豐，你3年過去嘅話係。嗰個分別啊，即係你3年前攞嗰嚿錢去買樓自住，同你攞嚿錢，我就講 Hong Kong Bank 啫喎，我都唔係講其他，我都唔講話你，哎呀買中 Nvidia 呢啲我算啦，我唔講嗰啲啦，係啦，我淨係講呢個最多人理解嘅最穩陣嘅 HSBC 呢隻藍籌，香港嘅藍籌。個分別3年過去個分別係大到係即係你
計完條數你就知嘅啦。其實，但係我就懷疑好多人根本就唔係用呢個方法去諗啊，去考慮嗰個置業嗰個決定啊。誒、喺我認為其實本身你可能做咗嘢10年8年，同老婆老公咁樣兩口子儲咗嚿錢，然後就攞呢80%嚟到俾首期喎，其實你係負擔唔起嗰層樓嘅。如果唔係你其實唔係點會用咁樣嘅誒儲備，自己人生嘅儲備去買個首期啫，俾個首期啫喎，你唔係 full pay 喎講緊，所以你做緊一樣嘢係一個超大嘅槓桿，係啦。喺我眼中咧，我 all in Bitcoin 嘅風險都低過各位而家即係借70%俾30%首期買樓嘅，更何況好多人借70%係買唔起樓啦。誒、所以大家拉個 cash flow 出嚟計咧，就知道嗰件事係咩回事。再講，其實你租樓嗰度，我租出嚟嘅租金包包晒差餉、地租、管理費㗎啦，即係通呢個行，即係個 industry 嘅 standard 就係咁樣，就係咁樣表達個租金㗎嘛。然後你仲要諗下買樓相對而言，仲有一大抽其他開支嘅喎。即係話裝修嗰啲唔講啦，但係你買完之後，你唔係高枕無憂嘅喎，你10年一個小修，20年有一個大修嘅咯喎。咁嗰啲你唔可以唔計噶嘛。如果你要計數去考慮呢個人生咁大嘅事，我唔係話個人都唔可以，都唔適合買樓。我眼中嘅咪就係你可能你有舉例啊，你有一億 NAV liquid 嘅 NAV。淨流動資產一億，扣晒啲負債，扣晒啲固定資產一億嘅，咁你用3000萬 full pay 買到樓係呢個，我覺得可以買，why not？係啦，當然你可以用你30%嘅身家或者50%身家啦，去 full pay 買樓，唔代表你要 full pay。即係我意思係你個財務狀況，即係你可以有一億流動淨資產。買一個5000萬嘅樓，而呢度都係借3000萬出2000萬，舉例係啦，fine 冇問題。呢啲就可以買樓咯。另外就係、要諗嘅呢個都一直都有人講㗎啦，大家都應該意識到啦。香港一直以嚟呢個高樓價其實就係、一種稅嚟嘅。即係政府通過個高樓價嘅政策，就賣地嘅收入嚟到彌補佢嗰個開支啊嘛。誒、亦都從而令到佢可以維持一個簡單稅制同埋相對低嘅稅率啊嘛。所以其實你買呢個，無論當然你租樓嘅租金都反映咗喺個高樓價度嘅。即係香港，總之香港嗰個居住成本啊嘅極高居住成本，其實係一種稅嚟嘅。啊，咁喺我角度就係，喂，既然都係啦，咁我即係如果我用咁大嚿錢用呢個極高日價去買樓，其實係真係交咗重稅咯。而係講緊即係可能你代表咗你係 commit 咗交30年嘅重稅咯。仲有就係當中嘅嗰個利息開支，其實係你計條數就好驚人㗎啦。即係如果大家仲係唔識計呢條數咧，AI 問 AI，即係用你自己唔識用嗰個 PMT 嗰條 Excel 嘅 formula，就用 AI 教你咩，即係個mortgage payment 啊、present value 啊、face value 啊，你 search 呢啲 term。係啦，然後你就可以拆解到你每個月供款利息嗰一 part 其實係佔幾多咯。當然如果你供30年嘅話，其實前面有好多啦，後就會個利息開支又會慢慢縮噶嘛，因為你個本金係慢慢降啊嘛。但係嗰條數其實都係累計起上嚟，其實係好大㗎。OK，高樓價係一種稅，咁又衰啲講喎。
如果啊你喺香港做嘢，啊享受緊呢個簡單稅制同埋相對低嘅稅率，其實係真係低嘅香港嘅稅率。誒、然後你就享用緊呢個城市咁成熟嘅呢個 infrastructure 啦，即係當然近年好多人係咁鬧香港啊，係咪啊？即係又移民啊，又咩啊咁樣。咁其實就啊，咁佢哋係有佢哋自己一套嘅諗法啦。但係喺我角度望到嘅，其實就係、亦都好多外籍人士係好享受嚟香港工作同居住嘅。即係尤其我公司本身過去都請咗好多外籍人士嘅，咁就而家都仲有嘅。例如話即係以前譬如話無論意大利嘅同事、法國嘅同事，啊、即係最直接嘅英國嘅同事啦。誒、即係或者有啲未必係住喺香港，有啲係住喺香港添嘅，有啲就係我嗰時每年叫佢哋嚟2次香港咁樣啦。誒、佢未個感覺咪就係覺得好安全咯，香港。即係我哋即係我呢啲即係一直以嚟都係香港嘅人，就係一啲已經習以為常嘅嘢，我哋就覺得冇乜特別啊。其實喺一啲外國人嘅眼中，哇，落到條街好安全，好方便，即係唔使揸車，嗰啲公共交通四通八達，呢啲全部都係一種居住環境嘅嘢嚟噶嘛，嘅 qualities 嚟噶嘛。就其實你係應該係要俾錢去付出呢樣嘢噶嘛，而而俾嗰啲咩錢咪就係通過俾稅咯。跟住如果喺香港做嘢已經相對有一個高收入㗎啦，即係香港嘅收入係好高嘅，即係你唔好唔承認呢樣嘢先，即係相對其他國家。如果唔係嘅話，你點解去日本去得咁爽啊？當然日元係貶值呢一件事，即係呢樣嘢其實都關事㗎嘛。個貨幣個相對價值其實反映咗喺你本身嗰個收入嗰度㗎嘛。OK，享受一個相對高收入，享受一個極簡單稅制，享受一個相對低稅率。而如果你唔買樓，其實你咪兩邊賺啊！即係你享受緊本身一個高稅帶嚟嘅 infrastructure 嘅便利，帶嚟嘅嗰啲 opportunity，帶嚟嘅你嘅事業，即係香港嘅失業率都仲係全球嚟講都算係相對低嘅地方啦。然後你做某啲行業，你又賺到合家富貴啦，係咪啊？即係你做醫生啊嗰啲，或者你做到公務員啊，就算教師啊，或者一啲專業人士啊，即係而家就 knowledge worker 大學啲啦，但係就一啲冇咁，即係要有啲操勞嘅一類，即係譬如話即係護士啊呢啲，其實係人工係超高噶嘛，即係你物理治療師啊呢一啲，即係呢啲啊冇咁易俾 AI 取代啦。然後你唔使俾個30年嗰個重稅喎，就係買樓。咁其實你係兩邊賺嘅。或者當然我可以話你一賺咗一邊啦，因為低稅啊嗰邊其實就大家喺香港都享受到噶嘛。但係你另一邊就有啲人就係俾緊一個極高樓價去喺香港，而佢係基本上用通過嗰個方法交咗稅，而你係冇咁樣去 commit 交呢30年嘅重稅。咁其實係咪好傻啊？其實係你屈指一算，其實係好爽嘅喎。誒，因為咪就係你諗咯，譬如話香港嗰個租金回報，雖然嗰個租金近年係升緊啦。誒嗱，即係即係譬如話我即係當然你每個地區都唔同啦嚇。例如話你天水圍有啲可能嗰個租金回報接近4厘咁樣有機會。但係如果你話啲市區啊，或者一啲入場門啊嗰啲豪宅嗰啲，譬如話我成日舉例啊，即係你喺半山咁樣，半山你租咁樣，你樓上一個用緊3000萬買，你自己每個月用緊6皮嘢租，仲包埋嗰啲差餉添，包埋個管理費添，啲管理費都好揦脷噶嘛而家。
係啊，嗰度七除八扣，其實你係好爽嘅喎。因為你樓上嗰個用咗3000萬買，即係佢三成首期都出咗900萬啦，係嘛？即係喺你嘅角度，你諗下，你嗰900萬嘅本，誒、再撇除你要俾嘅嗰啲同住房同mortgage 要俾嘅開支，即係就係利息啦，同埋其他嗰啲頭先講嗰啲其相關開支啦，扣翻你要俾嘅租金，剩低嗰嚿數加埋你本身嗰個本金，你 唔 generate 到跑得贏你嘅一個樓價嘅回報咯。而 OK，咁去到呢一個位就係、喂，大家睇究竟去到最尾咪又係去翻你要買嗰嚿資產，其實就係睇個資產本身嗰、個、向上嘅潛力啊嘛。咁大家撫心自問啦，你覺得香港嘅樓未來由而家開始計啦，未來10年至20年你係點樣睇呢？就算我唔係睇佢跌好多，我心入邊其實係睇佢會長跌長有嘅。但係我當我睇平手啦，係咪啊？即係我睇佢平手咁，我每日間屋係 depreciate 嘅喎。誒咁我好肯定自己換嚟嘅嗰個誒保存到嘅一個本金，同埋嗰啲慳咗嗰啲 cash flow，即係啲 phantom 嘅 cash flow，呢啲幽靈現金流合埋一齊，要贏香港個樓市，其實係易如反掌嘅喎。大家其實你諗諗真啲，係啦，即係你3個月美國國庫債券都3.7厘啦，係咪先？跟住可能跟住有好多人會過去就極多人會係就我講到呢度就會 challenge 我噶啦，就會話咁之後會減息啊咁樣嘛，減息先算啦。OK，首先而家完全冇跡象啦，即係唔加都偷笑啦。另外就係、如果減息會帶嚟嘅係乜嘢啊？即係減息為咗刺激經濟啊！我講美國啦，咁全世界都帶動到啦，咁即係經濟好啦，咁即係有啲股市好啦，咁係咪都仲有其他更加好嘅投資機會咧？即係大家係咪應該即係即係咪應該要咁樣比咧？你唔可以用個樓價同埋你自己港元去咁樣比喎。你講你買樓本身係一個極高風險嘅資產喎。今時今日喺香港，你問下啲中環中心死咗嗰啲。係啦，咁對佢哋嚟講係咪好高風險啊？然後成堆高價投咗地嗰啲發展商，係咪你從呢啲角度去諗，其實係一個高風險之一。所以你要揀翻同樣風險係數嘅資產，或者至少你冇可能係同港元呢樣嘢本身比啊嘛。即係你咁樣 compare 係即係 apple to orange，其實係不理性噶嘛。你要比較嘅就係你嗰嚿錢做同樣風險嘅事帶嚟嘅回報有幾多啊嘛？即係如果香港樓市哇又從首先大家會唔會覺得香港樓市喺而家呢個位又再有過去嗰之前03年沙士到21年呢18年嘅大升咧？你如果喂即係如果係都覺得話要咁樣嘅話，咁冇所謂嘅，咁你咪咁樣諗咯。係啦，咁我大家睇法唔同啦，即係冇話對錯嘅，即係至少我就唔會咁樣睇咯，係咪啊？即係喺呢個就算你買0至3個月美國國庫債券都有3.7厘嘅環境，你放嚿錢喺 Interactive Broker 乜都唔做都俾3厘你嘅，或者你做一啲有啲 stable coin 有啲俾4厘幾你嘅。USDC、USDT 呢一啲係有一啲已經well established 嘅交易所咁樣，即係我都唔係話叫你要自己去做啲咩嘢啦，喺條區塊鏈上面，即係唔使做呢啲嘢啦。誒係咯，咁所以其實究竟買樓嘅意義喺邊度咧？OK，咁跟住落嚟就係講緊誒驚即係想穩定又成啊咁樣啊嘛。首先
首先我覺得要追求穩定有好多方法啦，同埋就係、租樓都好穩定咯。你問我，咁跟住又會有人就會鬧我㗎啦，就會話啊喂，會俾人逼遷啊又成啊，呢個就係我講嘅唔理智思考啦。大家放眼你身邊或者你如果有冇啲咩數字揾到，其實你自己真係要大家要，唉，我成日唔明點解要理智思考要咁難嘅。究竟譬如話100單租務俾人逼遷嘅有幾多單？On average，我冇數啦，大家憑感覺啦。OK，呢個就係有少少理智以外嘅一啲 art 啦。你憑藝術嘅觸覺啊，你諗好即係有幾多嚇？即係因為我自己呢度根本譬如話我租到而家，即係可能嚟緊簽第3年第3次續約啦。就算佢我前面嗰個都租咗6年嘅，係啦，即係誒，佢都唔知佢怕我走啊，大佬個業主係啊，即係我呢啲即係哇冇事冇幹，我根本半年都冇 contact 一次嘅同佢，我自己乜都搞掂晒，係啦，所以你即係亦都，如果你仲係唔明呢個角度，你再調翻轉講，如果你去買樓放租，你又會點？勁 Q 煩啦，係咪啊？即係大家當你細緻諗下，哇買間樓放租，你又要俾我唔知使唔使俾免租期啊？而家俾7日啦，係咪啊？可能又唔知嗰個租客係咩人，會唔知搞成點？租俾佢之前又要執一執，或者你唔執咧，根本你就好難，就嗰個就租出去就難啲，然後租金就低啲。然後你又要執咯，又要搞咯喎，中間斷咗租咧，你又要等一頭半個月啊，先至有人再租咯喎。即係其實你 effectively 你係冇辦法租足12個月出去嘅放租嘅話，啊幾廿樣嘢，然後你又繼續承擔緊嗰啲差餉啊、地租啊、管理費啊，咁即係我講緊就係本身你可以租金反映，咁租金反映出嚟咪最尾咪 eventually 咪喺個租金回報度反映咯。咁而家個租金回報個 yield 講緊幾多咧？其實咪就係你半山啊，或者你市區樓其實都唔過3厘嘅喎。你哋天水圍嘉湖山莊先挨近4厘嘅啫嘛，我冇記錯。即係你個mortgage rate 都3.2、3.3啦，平極都嚇。所以其實你屈指一算，你計落條數，你俾人逼遷，俾業主逼遷嘅機會有幾多咧？再講冇樓租咩？大把樓俾你租啦，全香港。誒、另一邊廂就係你又唔可以聽話俾人逼遷係一啲 case 喎，咁租霸咧，我似乎即係似乎就係租霸啲 case 啊，就好似多啲喎，係咪啊？感覺上嗱兩邊呢啲都 outlier 嘅，其實即係你嗰個 bell shape 嗰個 normal distribution，絕大部分就係中間嗰90%、95%嘅 case 就相安無事、普普通通、溫溫和和咁樣繼續租落去。對方又繼續，你又繼續俾租，對方又繼續收租。大部分 case 係咁樣，即係喐啲就攞啲 outlier 嘅事件，話嗰個話俾人話每年俾人逼遷啊，另一邊廂就話係俾租霸搞到間屋啊，唔知點樣啊，要打官司又成啊，兩邊都係極端嘅例子，都係佔你成個咁樣嘅租務市場呢啲係冰山一角嘅事件。所以你從呢個或然率啊，從呢個期望值去考慮咧，根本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嚟嘅。然後你就會覺得就係話嗰個間屋唔係自己，你唔可以裝修嘛？呢個就係問題啦。嗱，理智啲講，呢個係有問題。所以話冇辦法話，喂，好似自己個 dream house 咁樣。當然咧，其實你如果租你本身就係冇，你可以租一啲即係乜都冇啊，啲連油你都可以油過嘅咁樣。即係我自己換嗰個窗簾啦，起碼係啦。誒係啊，冇得轉牆呢個係真嘅。係啊，即係所以你而家啲櫃又搞唔掂啊！即係佢你唔轉牆，佢唔幫你砌噶嘛。係啊，你要自己再揾師傅砌咯可能。呢個就係個分別。咁就稱啦。
嗱，凡事都係要稱嗰個即係你付出同埋你嘅收穫。咁你呢樣嘢嘅價值對你係嚟講係幾多？大家諗一諗咯喎。然後我要更加講嘅，其實租樓爽嘅地方係乜嘢咯喎？咁就係頭先講嗰樣，起碼頭先講嗰樣嘢啦。你樓上俾緊3000萬買，你自己用緊6皮嘅租，你玩2年唔中意，你搬可以。即係我記得以前試過我，即係以前同我阿爸阿媽住好細個嗰時，即係我讀緊中學嗰陣時，即係隔離屋咧，即係佢當然即係我屋企嗰啲都係傳統嗰啲，即係都係唔會租樓嗰啲啦。咁所以咪賴嘢咯。不過呢個後話啦，唔多講啦。即係隔離係狂煲煙嘛，即係我哋成家都好憎食二手煙啊嘛。咁佢啲煙係好離譜啊，唔知點解供到出嚟條走廊入翻嚟我間屋嘅可以，係啊，即係我哋試過嗰啲揾晒啲攔住嗰啲，即係好似嗰時係本身用嚟擋曱甴咧，好似係咪啊？下面嗰條即係門攝住門罅嗰條嘢，係啊。咁但係問題你開門閂門，你咁樣供就供入嚟㗎啦。我唔記得捱咗幾多年喎，即係五年可能有捱喎，即係嗰陣最尾好似搬走定點樣，就定唔知死咗定點樣啦。係啊，咁哇你買樓咁樣搞唔掂喎，或者你係咩樓上嗰啲嘈啊嗰啲問題，即係我最初再細個啲嗰陣時就係樓上嗰個唔知啱有細路，即係我都係細路啦嗰時，即係咁揼地嗰啲咁樣咧，係真係。呢啲環境你改唔到喎，你可以改咗自己，改唔到個環境嘅喎。你如果買咗樓之後，如果你租樓嘅話，咪就係忍佢嗰1年半載咯，係咪？或者你1年生1年死嘅，你第二年咁都即係忍13個月咯，係咪啊？咁你又可以搬，或者本身個區啊，你未住過，你唔知啱唔啱住啊嘛？你住咗咁可以租未簡單 handy 啲咯，誒、亦都調翻轉講係因為探索新區嘅一個好嘅方法啦，即係唔需要成日喺同一個環境嗰度，即係大家係真係中意咁樣咩？咁點解咁中意去旅行咧？大家係啊，即係其實大家內心其實誒。誒，我再次講啦，呢個就唔係俾所有人㗎啦，就係俾可能咁啱你覺得我講嘢啱聽嘅，其實就係俾你嘅啫。我呢啲睇法，咁同買樓置業自住呢啲相關嘅 idea 係講幾都講唔晒嘅。咁我會今日繼續講嘅，或者第二條片啦嚇。OK，所以我覺得我見譬如話我以前喺啲 social media 講嘅，叫人哋自住唔使買呢樣嘢，即係我講晒啲數字出嚟嘅，或者講晒我啲觀點出嚟嘅，好多人都係非理性咁樣去負評嘅，就冇所謂啦。咁唔緊要嘅，我覺得希望就係你有緣見到呢條片咧，就嘗試放開自己個觀念。就唔好因為你已經買咗樓，嗱，大部分就係佢已經買咗樓嘛。然後我買樓自住，然後我就同佢講自住唔使買，呢個就好 disrupt 咗佢嘅 belief 啊。就好似你同一個基督徒講上帝唔存在嘅，係啊，或者即係咁，你咪係一定即係鬧交噶嘛？呢個係黑同白嘅分別嚟噶嘛？即係如果講到宗教，而講到買樓置業咧，竟然都係好似宗教咁樣嘅。誒、希望大家即係理智啲去睇，就係唔好因為自己買咗樓而盲目否定我講嘅呢啲嘢咯。係啦，即係甚至係覺得可能根本呢啲嘢冇對錯嘅，就係我係只係提倡一個誒。一個新一個多一個諗嘢嘅方法，譬如話喺我呢啲咁樣嘅單身嘅人嘅角度，就算我相信日後雖然我係一個不分不生嘅主義嘅人啦，但係假設係我喂又行翻條典型嘅結婚生仔一路咧，我都係會租樓嘅喎，嚇咁咪再租好啲嘅地方咯，即係喂，如果我本身首先我真係真係好唔願意去去將資金積壓，即係我係一個好重視流動性嘅人嚟嘅。
係啊，就即係好唔中意積壓喺某一啲嘢、某一啲實體嗰度啊。係啊，所以之前呢啲講啲咩 Halo 啊呢一啲咁樣嘅 investment 呢個 idea 咧，就又係嗰啲 I-band 做出嚟嘅，而家又係叫氹嗰啲 high net worth individual 去投一啲實體嘢。我就覺得流動性非常緊要，尤其今時今日呢個世界，大家根本就唔知咩事。即係你話又再講，譬如香港咁樣，就大家日日都講驚，即係大家都覺得佢就算係喂，我唔不問政治啊，就算係嗰啲保守啊、建制陣營啊，都 challenge 緊香港個財赤啦，係咪啊？你計唔到數嘅喎，而家咪就係其實。你睇韓國已經係人版嚟㗎啦，即係韓國嗰個咁誇張嘅嗰個少子化嗰個問題係嘛？你最尾一定係未來係一定係支撐唔到政府嘅開支嘅。大家要諗清楚，其實係要理智去睇，誒買樓呢樣嘢，其實就係等於係投資嘅宏投資嘅一種嚟嘅啫。係睇數字，而個數字係冇 magic 嘅，即係唔使識微積分嘅，係啦。其實係加減乘除嘅啫，即係利息啊、供求啊，你咪睇。即係譬如香港，大家講緊嘅已經未來唔知幾多供應嘅情況底下，點解你仲會點？即係究竟我唔係話唔可以睇樓市會升啊，係問題就係你嘅原因係咩啊？點解要升咧？點解覺得會升先？即係講啲 reason 出嚟咯。即係一味講話即係會減息會升。首先減息唔一定升啦。如果係嘅話，咁日本一咁長時間嘅息口咁低，咁已經升咗啦，係咪啊？另外就係我講咧，就係又係頭先都重複講過，其實係相對噶嘛，即係相對樓市而言，有冇其他更加好嘅選擇啊嘛？即係如果香港樓市雖然指數去翻200嘅咁樣，即係天水圍嘉湖2萬蚊一尺嘅咁樣，咁嗰個係咩香港啊？即係嗰個係一個乜嘢香港先？咁肯定係好 Q 繁華嘅香港啦，係咪啊？咁啊，大把地方揾錢啦，你即係嗰嚿錢都唔需要喺個樓市度先至揾到。係啦，即係你唔需要積壓咗喺度，唔需要犧牲自己嘅流動性，唔需要用一個畢生嘅儲到嘅錢，然後未來嘅現金流去壓喺呢一注嗰度，根本你依家係根本你一注獨贏，根本係風險極高，係啦，而回報極 uncertain 嘅事嚟嘅。我唔係好明點解呢樣嘢咁難理解喎。係啦，即係因為你每日住喺度見到間屋而令到你心安啲。誒咁就涉及到我可能跟住落嚟，我想另外講嘅，譬如話你最尾究竟你揀嘅一個咩人生啊嘛？係啦，譬如話我自己而言咁樣，咁有幾多時間喺間屋嘅啫？係啦，即係大早起身，差唔多你洗下面啊，飲幾啖水，我就出去做運動啦。出完做運動嘅話，如果我係跑步出身汗嘅，就要翻屋企沖涼先啦。如果純係喐下嘅，做完之後食嘢，直接翻公司做嘢噶啦。而家翻到公司要做到我係做到8點先走嘅，6點零食埋晚餐，大概8點走。即係我自己嘅生活方式就係咁樣啦，唔係話個人都要咁樣做啦。咁8點之後我都仲未翻屋企喎，8點之後我去個桑拿先喎。係啦，攰完之後咁翻到嚟9點再沖多個涼，9點半美國開市。即係基本上我 weekday 嘅就係過住啲咁嘅生活。星期六我都係翻公司去做嘢嘅啫。啊，咁啊係星期日就陪阿爸阿媽咁樣咯。咁就係咁。咁又其實你計翻有幾多時間喺呢間屋度啊？係啊，其實係用嚟瞓覺嘅啫喎，即係或者用嚟搏嘢啦，係咪啊？咁所以你計翻隻嗰個 utilization 係極低喎。譬如話我自己咁完全唔煮嘢食㗎啦。我而家以前都會煎塊牛扒，而家真係實在覺得個時間係唔應該咁樣用咯。即係基本上所有嘢都要 outsource 盡量。冇乜日子喺間屋度㗎咋，其實，所以冇乜時間喺間屋度㗎咋。咁然後你用呢個咁樣嘅
高日價、高 uncertain、高槓桿嘅方式嚟到買呢樣嘢，你仲唔係為資本增值？即係你擺明就係為咗賺錢啦，即係唔需要再喺度自圓其説啦，或者你係想話留翻俾細路啊嘛？喂，咁呢個又係一個哇，又值得開過一條片講嘅話題。誒，我寫低先，即係寫個 keyword 先。啊，寫咩？轉成啦，唉，哇，成點打？好，呢個又可以講一條片啊！即係究竟你個人生想要乜？又係一條片，傳承又係一條片，即係你未來嘅工作會唔會同 AI 嘅關係，或者你嘅未來生活同 AI 嘅關係，又係一條片。哇！我今次可以直接拍落去喎，係咯。咁啊，呢個買樓自住呢個就簡單講到呢度先。總之我自己嘅建議就擺明就唔係俾所有人噶啦，但係80-20%嗰20%嘅人，可能有我呢啲咁嘅諗法，就係你要顛覆過去一直以嚟俾人洗腦嘅諗法。自住唔需要買，自住係自住，你永遠係可以租嘅，係唔需要買。你買樓係為咗嗰個投資，係一個投資角度。然後咁你就要問，究竟你值唔值得做呢個用咁高槓桿去做呢個投資？我個答案當然就好 obvious 啦，就係唔值得咯。即係你講翻，就算你話03、04或者由04開始啦，04升到去2021咁樣，你用嗰個本金同埋慳到嘅 cash flow 買騰訊都賺死你。即係人哋可以話點會捉到騰訊啊咁樣？又係咁，又係呢個問題，即係最尾就係講投資啦，係啦。講到尾咪就係講咁，你咪要精進自己個投資或者投機或者錢揾錢或者理財嘅技巧咯。係咯，你唔好即係本末倒置，即係本身呢樣嘢就係人生大事，即係本身你點樣將自己個財富增值，本來呢件事就係根本就應該要係你頭等要關注嘅嘢，對大部分而言啦，即係你就算一生出嚟已經你係李嘉誠個仔，你都要諗啦呢樣嘢，何況你唔係，係咯。好，咁啊，有關呢個買樓自住呢個話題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